歡迎大家收睇神馬實況台。今日我哋又要玩去月球啦。上集講到底咩嘢啊？唔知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總之就係講到阿 John 就覺得阿 River 有啲唔妥，佢係不停咁樣接兔仔咁，係咯。而家就係要解開呢一個點解 River 要不停咁樣接兔仔呢？我一早知㗎啦，其實呢度就未起屋之前㗎啦。呢度就係嗰座房間曾經之前嘅樣，係咪？一座唔應該存在嘅房。我意思係話，唔通佢係以超乎尋常嘅高海拔同埋危險性嚟吸引人嘅？我覺得阿 Neo 應該有畏高啊！我哋呢度做咩㗎？其實我跳嚟呢度做乜嘢㗎？冇，佢應該係俾多一個選擇你，中意揀邊個跳都得。嚟跳，少少卡。呢就係講 River 點解要接兔仔啦。呢個就係你之前接近我嘅原因。應該呢度係 Be a Stranger 係咪啊？唔係，冇呢一首嘅，係 Born a Stranger，係啊。咁而家呢，我諗呢個只係一小部分嘅原因啫。你睇，都好耐之前嘅事啦。佢而家都無關緊要啦。但係E.G. 話我應該要將真相話俾你知。我唔應該將我哋第一次嘅約會搞到咁糟糕。呢個咩嚟㗎？一個小沙袋？你可唔可以將佢掉到去即係安雅嗰度啊？哇，唔係，你想俾我試下？你願意試下嘛？River，你癲咗啊？離嗰度遠啲啦！我諗呢段記憶距離結束不遠啦。你覺得佢哋同下一段記憶有所銜接？好有可能。點解佢要剪短頭髮？我鍾意長頭髮喎。我唔知劇唔劇透好，佢剪短頭髮有原因㗎。
總之同細個有關啦嚇。你知唔知點解佢掉沙袋嗰刻要慢鏡啊？因為個沙袋對 River 嚟講係好重要，亦都係同佢知，都係同佢細個有關咯。所以嗰度就唔劇透住啦嚇。呢個係咪 Born a Stranger 定係 Between a Tree and a Squirrel 啊？唔知。E.C. 佢嘅背包，呢個背包係阿 Johnny 由細用到大嘅。呢個唔算劇透啊，係咪？因為呢個講嚟都冇乜用噶嘛，係咪？呢個背包雖然係對下一個幾有連接啊，但係冇乜關係嘅。呢個劇透冇乜關係，真係。每個人都係截然不同嘅，John。唔可以因為我同佢係同一個病症嘅患者，就判斷我哋嘅思維方式都一模一樣㗎。但係你一定可以俾啲意見我㗎。啱啱開始都冇問題，但係而家佢比以前更加孤僻啊！就算我哋留喺一間房，佢都冇真正咁樣喺嗰度啊！即係話佢嘅心唔喺嗰度，佢嘅心就好似離佢好遠好遠，佢唔了解佢咁解啊！呢個開始令我不安，我完全唔知應該點樣應對呢種情況。咁樣講啦，我冇辦法代表佢，但我哋絕大多數都係渴望緊人際交往嘅。儘管係咁，點樣清晰表達內心所想，要係另一回事啦。唔可能係只係因為佢表達之前需要漫長嘅努力，就要認定佢隔絕咗自身對外界嘅感受。佢一直都喺你身邊，唔係咩？有時候你需要嘅就係相信佢在乎你，係，佢在乎你。要日復一日咁樣抱有信心，唔係易事。I know。等陣啦，但係點解你睇落同普通人冇乜分別嘅？意思，我嘅意思係你哋唔係患有相同嘅病症嘅咩？首先，我嘅病症喺細個嘅時候就診斷出啦。另外，只要下啲功夫，要裝出完全掌握社交規矩嘅樣，都唔係冇可能嘅。不過你知唔知啊？我喺度憐憫 River 嘅同時，亦都妒忌緊佢。我永遠都係個演員，因為我終身都要扮演住自己嘅角色。登台之前、謝幕之後，每一分每一秒，我逐漸擅長於此，因為呢個係我唯一嘅選擇。呢一個係唯一俾我覺得正常嘅方式。但 River 佢從來都唔需要咁做，佢就好似一個被社會驅逐捨棄嘅人，並學識拒絕妥協。我唔知道我哋之間嘅差異係因為選擇唔同、能力唔同而產生，定係因為自身嘅勇敢同埋懦弱嘅真實寫照。有時我真係冇辦法忍受到咁虛偽嘅自己。然而我知道一切都太遲啦。人哋所熟悉嘅嗰個
Isabella 係原處一個木偶，而真實嘅我就已經同大家形同陌路啦。我大概終歸係妒忌佢啩。哼，我以前都冇見過其他嘅女性患者。咁嚴格嚟講，你而家都冇見過。呢啲同工作無關，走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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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知唔知啲音樂好熟啊？但係我又講唔出佢個名啊，因為佢啲音樂真係實在太似啦，啲旋律我搞唔清楚邊首打邊首啊！我哋等 John 行過嚟啊！今日有咩新鮮事啊？冇。你喺度睇緊咩書啊？國王的新衣。我細個嘅時候就好鍾意呢個故事，而家都好鍾意，係咪？當然啦，但原因唔同。仲喺我細個嘅時候，我最鍾意嘅書就係變身戰士系列。我知你媽媽揀咗其中一本作為你嘅結婚禮物啊嘛。呵呵，係啊，真係件奇怪嘅結婚禮物。我諗我細個一定好沉迷佢啦。點解你後來都唔讀嘅？我見過嗰套書，佢就喺車庫嘅角落，滿布塵埃。好啦，我諗我只係應該喺嗰啲書度畢業啫。我嘅意思係，嗰啲係細路先睇嘅書。讀下童話有咩唔好啊？佢可以給予心靈嘅慰藉。我都係咁諗。我諗我要借走呢本書。我唔屬於你，你唔屬於我。而家做我嘅女朋友啦。嘿，River，呢個唔係啲咩陳詞濫調咩 ？River？呢度我覺得佢係預示緊佢，John 覺得同 River 嗰個距離好遠啊！佢喺度睇緊呢樣嘢嘅時候，River 已經自己一個人去借書啦。但係 David 呢，佢係我最鍾意嘅角色嚟㗎喎。我唔知。你喺度討論緊啲乜嘢啊？變身戰士你有冇睇過啊？冇。當然睇過啦。你真係睇過？少少啦。哦，你知唔知道 David 變身咗之後，佢係用邊種動物嘅形態出現㗎？死火！fuck，聽落唔係太啱喎。